千人咁啫嘛，即係講啲大。叉燒110。切雞啊！5蚊叉燒，有文昌雞半隻。燒腩飯。少少嘅先，過頭。知喎，問老細先知啊。等陣啊，要幾多啊叉燒？50零蚊。夠啊！半肥瘦50零蚊啦。好啊。
吹動佢吹先。下先啊！太熱啦。係啊。幾多啊？50。這樣斬啊嗬！叫咩？半隻燒鵝。喂。啱啱2個半隻，係啊，燒一嚿水啦，肥嘅喎叉燒要啊，嚟㗎，肥窿叉燒好食啊！